運動細胞咁充足咧，亦都令到佢咧更加好成績嘅。好啦，到7號嘅黃嘉欣啦。黃嘉欣咧係我哋香港攀身總會區隊成員嚟嘅，佢亦都係咧1級運動攀登嘅教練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我哋到8號賽道嘅蔡國棟。蔡國棟咧係九龍塘消防局嘅消防員嚟嘅，咁佢亦都有咧同3號賽道嘅黃宇謙咧都有玩滑浪比賽嘅喎，咁佢臂力驚人，佢滑雪招咧係大擒拿手咁樣喎。好啦，跟住啦，我哋到9號賽道嘅梁俊傑。哇！大家咁多歡呼聲認得佢啦。梁俊傑咧上年都有嚟參賽嘅喎，佢亦都係一個消防員嚟嘅。佢咧就唔係操爬石喎，佢話咧我平時係操水嘅，日日係咁游，日日係咁游，增強咧佢心肺功能。佢話咧一啖氣就爬到上頂咁話喎，梗係。好啦，接住喺10號線嘅咧就有張文祥嘅，佢係咧舊年嘅第3名嚟嘅，佢希望咧今年咧就像上年嘅佳績咧更加再創高峰嘅。咁至於11號線咧有我哋嘅蜘蛛女之星鄭麗莎嘅。好多人支持佢，亦都好多人認識佢啦。佢係咧香港攀山總會集訓隊，亦都係2006年世界運動攀登嘅速度賽冠軍，亦都連續3屆咧代表呢個香港咧參加，亦都係連續3屆咧係香港嘅健體小姐冠軍嚟嘅。至於喺12號線咧，我哋有黎志偉，佢都係咧香港攀山總會集訓隊嘅隊員，佢係一名咧攀山教練，亦都係00至04年咧亞洲速度賽嘅冠軍。佢話咧今年咧一定會咧更加認真咧去比賽咧，希望咧再超越咧去年嘅成績嘅。好啦，而家交翻個時間俾人哋啦。好，唔該晒 Cherry 同埋 Frankie。咁我都想有嘢想問一問啦。咁每年其實我哋咧，即係因為都有一啲係可能嚟自喺專程嚟到長洲睇搶包山嘅朋友啦。咁不如都講下咧，其實搶包山嘅傳統由來係點樣嘅咧嚇？好，聽好啦。咁我哋咧介紹下呢個搶包山嘅由來啦。其實咧據說就係喺18世紀咧嘅清朝咧，長洲已經有搶包山嘅運動啦。喺當時咧曾經喺島上發生過瘟疫喎。據說咧後嚟咧得到咧玄天上帝嘅指引咧，瘟疫先得制止嘅。咁而居民咧為咗酬謝神恩啦，就會扮成咧神士咧喺大街上邊咧遊行驅趕瘟神喎。咁我哋今年咧都可以一齊驅趕呢個瘟神。係啊，我覺得都好啱喎，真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另外我又想問下咧，咁其實而家嘅搶包山嘅比賽同埋以前嘅搶包山比賽有啲咩唔同咧？好啦，大家其實我哋而家咧睇到呢個嘅包塔咧，同咧舊嘅包塔係有唔同嘅。咁咧舊嘅包塔就係由竹棚去搭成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咧新嘅包塔咧，大家睇到其實咧就加添咗呢個新嘅科技元素啦。其實係由認可嘅工程師咧，用認可嘅物料咧，同埋方法搭成嘅。內部咧嘅支架咧，其實係由為鋼架啦，而外部咧就由一啲咧冇支撐能力，但係咧嘅竹絲咧去製成嘅，用嚟保留咧傳統嘅風情嘅。而舊係喎，而講起包山咧，嗱，其實以前咧搶包山咧喺後邊搭晒棚嗰3個包山嘅，咁同埋以前啲包咧真係用真包嘅喎。咁而家咧為咗比賽方便咧，咁已經唔係用真嘅包啦，就用仿真包。咁而今年咧仲改良咗添喎。咁仿真包咧不但止方便比賽啊，咁仲有喎，今年咧偷輕咗個包嘅，即係輕咗咧就令到啲選手咧更加得心應手啦。冇錯啦，舊嘅包塔咧曾經係有16000個包啦，而今年咧我哋呢度咧大家可以數一數啦，唔知數到啦，就有8000個。8000個啦。好，咁另外咧我又想問下啦，今年好特別啦，因為我都喺度睇咗幾屆啦。咁今年其實我哋呢一個搶包山比賽有啲咩睇頭咧？哇，犀利啦！咁咧由初賽成績嚟睇咧，今年嘅健兒咧水準都好強啊！根據大會嘅資料咧，我哋發現咧，原來佢哋最快嘅成績咧，亦都比舊年咧仲快咗0.29秒，真係好犀利啊！而咧我哋重點咧當然落喺咧12號賽道同1號賽道嘅兩位賽員啦，佢哋分別咧都係新舊嘅包山王嚟嘅，分別係舊年嘅冠軍黎志偉啦，同埋3冠王郭家明喎，佢哋咧將會興啟呢個熱烈嘅戰爭啊！好，咁啊唔該晒 Cherry 同埋 Frankie 先啦，咁咧係，咁啊好心噶嘛，因為咧我哋咧即係一陣間嘅搶包山比賽仲會有一個鳴鑼嘅儀式㗎，咁不如咧我哋而家咧就恭請民政事務局副
先？咁要等等㗎，因為咧我哋咧係有一個吉時嘅，咁大家去影下相先啊！咁亦都咧，我哋不如後邊嘅建議咧，嗱大家都見到啦，哇12位嘅建議咧都準備就緒㗎啦。咁一陣間咧，在場嘅觀眾幫我手做一樣嘢得唔得？每年都係㗎啦，最後10秒同我一齊倒數，好冇？好冇啊？上邊嗰啲朋友聽到啊？聽到啊？一陣間一齊數啊！睇住個鐘就快到㗎啦。咁咧就希望亦都隨住咧，我哋今年嘅搶包山咧，真係將我哋香港所有啲病病痛痛咧都驅趕晒啊！大家都咧開開心心啦。好，仲有係啦25秒啊！咁啊，大家都準備好心情咯，相機又攞定咯嗬。因為咧，其實咧，隨住個鑼聲一響咧，就好犀利㗎啦，嗰啲建言就啪啪啪啪飆上去㗎啦，好快㗎嚇。好啦，咁大家亦都準備好咯喎，我哋開始倒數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多謝晒各位嘉賓嘅，你哋睇到咧12號嘅黎志偉已經咧好快速地上到去咧中區嘅位置啦。2號，哎呀，3號轉一轉走啊！喂，12號嘅黎志偉已經去到咧9分鐘，佢哋開始咧打9分嘅包喎。哇，好犀利，好犀利！咁我哋見到咧大部分賽員咧都仲自己出啲啦，去到9分嘅位置上包啦。有少脫腳啦，唔掂啊！好啦，我哋睇到咧第一大部分所有參賽者上去最高位置搶緊啲9分包啊！啲9分包冇嘅時候咧，就落翻去最高嗰條紅線下底攞翻3分包㗎。哇！好似搶多跌咗多搶咁樣喎。咦！而家好快我哋見到咧9分包咧已經剩翻咧1成都唔夠啦，唔知佢哋會唔會盡快落到去中段搶3分嘅包咧？爺我見到啲選手已經開始落緊去啦，因為9分包咧差唔多冇晒啦。咦！我哋發現咧原來咧有啲嘅賽員咧嘅包袋已經咧滿咗包咯喎，大家都好積極咧喺度將個包袋塞滿嘅平安包啊！係啦，落緊啦！而家等下攞緊呢個過緊第一條紅線咧，而家開始攞緊呢啲嘢係3分包嚟㗎啦。哇！對喺現場嘅觀眾咧，記得咧繼續支持佢哋，俾啲掌聲佢哋加油喎！哇！隻狗好犀利喎，喺嚟腳中間已經攞埋包，哇！呢招獨立啊！咦！而家我哋見到咧2號同4號嘅賽員咧，已經一路咧向降落緊去咧3區嘅位置，開始咧3分嘅包啦攞緊。哇！9號仔幾出嚟？喂，小心啊！咦！我哋而家見到咧11號嘅鄭麗西已經咧積極去到咧包晒中段咧攞緊包啦，不過要小心啲喎，有啲包咧亦都會跌。哇！黎小龍同郭家明爭持激烈啦，大家叮當碼頭啊，而家喺側緊搶緊包啊！哇！係〜個賽員哇！就睇下架底佢攞包起嚟，哇！真係架底我攞埋出嚟，哇！你超犀利！嗱，仲有1分鐘到嘅時間㗎咋，大約。係啦，佢哋而家咧一路咧都預備緊時間咧，希望咧盡快收到啲包，而又準時落到嚟地面嘅。記得攞佢3分包啊，唔好攞1分啊！好啦，我見到咧好多嘅賽員落緊啦，不過2號嘅賽員要留意喎，佢跌咗好多包落嚟啦。哇！黃宇謙都差唔多落到地咁滯啦，已經攞緊呢1分包啦，已經冇咩好攞啦。最後嘅30秒啦，麻煩現場嘅觀眾咧，同我哋一齊咧準備倒數最後嘅10秒喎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見到咧，個賽員喺一區域繼續努力去搶包啦。但係要小心啲喎，喺執一。好啦，而家剩翻最後嘅10秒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嗱，我哋喺度咧真係要提一提大家，今年咧大會咧為咗增加呢個吸引力同埋觀賞性咧，有冇發現我哋有2位靚女做參賽者啊？係大會預留2個女參賽員咧嚟增加呢個觀賞性嘅，啊辛苦晒各位賽員。巾幗不讓鬚眉啊！哇！我真係唞唔到氣啦！我唔知在場嘅觀眾你哋即係睇住佢哋咧好。你估邊個攞啲包最高分咧？係啦，好激烈啦，係咪啊？咁12位健兒咧，佢哋都好努力嘅。咁一陣間咧就會知道個結果㗎啦。咁咧就接住落嚟咧，我知道稍後咧，我哋仲會係有一個搶包山嘅接力邀請賽㗎喎。咁不如喺呢個時候，我亦都請阿 Cherry 同埋 Frankie 咧